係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叫阿怡啦，係，咁我又表演唱歌嘅，就唱呢個風吹一下咯。風吹過我的頭髮，你在你我就站在你家樓下，迫不及待地撥通過你的電話，靜一個沙灘，所有的你的畫面，哦耶，好美麗的歷史裡是我的唯一，不經意可以想起愛的軌跡，對不起，好別忘記放在我嘴裡，無法呼吸在這刻不變的的好夜，很靠近一陣陽光的曲線，穿上蔬菜就乾淨的氣氛，看一整個劇情擺出一夜的我好。宣揚香港即係做下善事啊，即係幫助有需要嘅人咯，係即係貢獻社會咁咯。點解你會參加 Miss Universe 啊？即係我試下參加㗎咋，係啊，即係我喺 Facebook 嗰個網見到咯，係啊。好，唔該晒你。